抽個真空添啊！大家一齊觀賞下。咁我哋分翻正中間先啦。嗱，同埋我哋咧呢個馬蹄粉嘅效果咧，就係好似咁啊，可以接得埋嘅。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叻仔廚房。嗱，今集我哋咧又係時候蒸糕啦，因為咧都差唔多新年啦。咁同我哋往年都差唔多啦，我哋都會純粹用翻呢一個純正嘅馬蹄粉嚟做嘅。咁其實呢個結果咧就會好似我哋往年做咗個馬蹄糕一樣，比較係實啲同埋會 Q 彈啲嘅。咁如果你想做一啲更加有糕碌嘅質感咧，其實應該就要撈翻一啲嘅粘米粉啊，或者係溝啲鷹粟粉啊，會做滑同埋做高啲粉啲多個效果咯。但係由於其實好多網友乜嘢都話要簡單又要好食，咁所以我今次咧呢兩包粉買到翻嚟我都唔用啦。有機會嘅你留言俾我，我先做翻一個糕嘅紅豆糕嘅複雜版啦，叫做呢個咧純粹我哋用一隻粉。簡簡單單4款材料就可以做到呢個椰汁紅豆糕噶啦，咁我哋即刻開始咯。咁第一個最緊要嘅步驟就係紅豆啦。紅豆咧，我哋一定要去提前咁去浸到佢咧，起碼都叫做得翻少少硬同埋漲身先啦。咁我呢度咧就係朝頭早開始浸噶啦。咁啊豆嘅份量100克，浸豆嘅水全部都留翻晒佢先。OK， 嗱咁我哋已經完成咗第一個食材啦。第二個最緊要嘅步驟咧，就係量呢啲馬蹄粉啦，盡量咧都跟到佢準一準咧，咁你個成功率就會大大提高噶啦。咁我哋揾翻個闊啲個兜嚟裝啦，因為佢比較輕身嘅，比較多啲粉塵咧會飛出嚟，咁你深啲咧就會乾淨企理啲。咁我哋嘅份量咧就大概係100克，容易計數嘅，已經就晒大家噶啦。咁上下啦，100克。隨即我哋就加200毫升嘅自來水落去啦，順手我哋就將佢撈勻啦，梗係撈勻咗之後，呢個步驟咧一定唔可以省略嘅，就係要將佢隔渣啦。睇落去以為佢係好乾淨，其實咧佢就爭少少嘅，因為咧就唔係咁夠勻勻嘅。咁我哋隔咗出嚟，你就會見到佢啲馬蹄粉咧係非常之咁幼細，唔係咁容易咧整得勻佢嘅。一陣你蒸出嚟咧，一粒粒就唔好啦。嗱，咁我哋呢邊咧就隔落去咯，你會望到佢有啲粒嘅，所以千祈唔好俾個面頭嘅幻覺呃到我哋。嗱，跟手咧，我哋即刻抹翻呢啲架撐啦，乾乾淨淨。我哋咧就要將呢啲紅豆啊，已經浸咗水、浸夠水嘅紅豆咧，隔翻啲紅豆水出嚟。呢啲紅豆水咧，我哋一定要留翻佢。呢啲就係最高嘅營養價值同埋佢啲顏色就喺晒度噶啦。順手我哋咧就可以攞翻呢啲紅豆水啦。咁我哋紅豆水咧大概係攞翻佢200個 ml 就 OK 噶啦。跟住我哋就可以將啲紅豆咧加落去個煲度，開埋個火之後就順便加埋呢啲紅豆水落去啦。咁我哋煲滾咗佢先，喺差唔多滾起嘅時候咧，我哋先落埋呢啲糖落去。咁一路落糖嘅時候，我哋就一路攪，以防止啲糖咧就會黐住咗個煲。我哋溶咗啲糖咧就差唔多啦。當我哋啲糖溶晒，冇晒啲粒粒咧，即刻可以熄咗個火去噶啦。跟手我哋咧就先撈一撈呢一個馬蹄水先，攪一攪底，以防止佢沉底啊。馬蹄粉真係好緊要噶，往年我哋整馬蹄糕都係咁講噶，千祈唔好俾佢墜底。咁我哋咧大概落1/3到1/4落去先，咁多到啦。跟住咧我哋就稍為攪勻佢，咁啊盡快攪啦，唔好俾佢墜底。咁我哋適量咧，佢就會去到咁嘅狀態噶啦。咁做呢個狀態有咩好處咧？咁啲豆咧就會停留咗喺個糕嘅中間層，所以我哋攞1/3到1/4度啦，就可以做到呢一個效果嘅。咁我哋攪勻咗佢就 OK 嘅。隨即我哋喺呢一邊咧都攪一攪呢啲馬蹄粉先，跟手我哋就喺呢一邊咧倒翻呢啲紅豆糕落去啦，呢啲紅豆漿啦叫做。
隨即我哋就將佢攪勻。咁我個兜細啊，大家要溫柔啲咁去攪勻佢啦。咁依家個狀態，你就會見到啲豆咧就會凝固咗喺度啦，因為有啲結身啲，但係佢又唔會話熟啊嘛。跟手我哋就要落埋呢個椰漿啦。咁椰漿咧，我哋一罐落晒落去啦，165毫升。再一次咧，我哋就撈勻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個椰汁風味嘅來源啦。咁個椰汁味會重少少嘅，又攪勻佢，攪得越勻咧就一定越好㗎。嗱，咁而家個糊狀咧就係咁樣嘅。咁太過稀咧，大家就要小心啲啊，因為個份量可能唔啱咧，佢就掛唔起，咁就比較難係凝固到㗎啦。跟住就好緊要啦，大家記得準備翻一個係入得蒸焗爐嘅一個玻璃器皿啦。咁啊，如果你求其用啲玻璃咧，隨時係蒸唔到啊，會爆玻璃啊。大家一定要用翻個合規格嘅器皿啦。跟住我哋落翻少少嘅生油落去啦。之後我哋就可以落埋呢一啲紅豆椰漿落去啦。咁我哋就咁啦，蒸個椰汁紅豆糕，即刻就可以入去蒸櫃蒸啊！蒸糕嘅時候，嗱，咁我哋咧俾翻足夠嘅水啦，留意翻呢一下嘢。我哋頭先啱咁樣去溝佢，跟咗個步驟咧，就係目的見唔見到啲豆會浮喺度啊？咁同一個道理咧，我哋有呢一個稀結嘅粉漿咧，你可以擺位嘅。嗱，你中意啲紅豆擺喺邊度都 OK，咁佢咪可以掛喺中間啊、上邊，砌粒星都仲 OK 嘅。咁我哋咧唔使落保鮮紙噶啦，直接咧就咁樣去蒸啦。我哋蒸幾耐到咧？大概30分鐘就 OK 啊！攞翻一個中大嘅火力啦，一陣再見啦。好啦，30分鐘之後即刻睇下個效果啦。咦，抽個真空添啊！好，大家一齊觀賞下。咁其實佢個樣咧已經變咗色噶啦。呢啲就係我哋紅豆水同埋椰汁溝埋一齊嘅顏色。咁之後我哋要做啲咩咧？一夾落去咧，睇下先，我隻手落唔落到去咧？咁你會見到面頭咧會有啲水嘅，咁啊倒咗啲水去先啦。咁呢一盤嘢咧，我已經裝喺個隔熱嗰個格嗰度，佢由得佢擎啊，即係由得佢咧風乾佢。咁我哋咧攤凍咗佢先切，咁一陣咧就會好明顯望到佢咧，好似啲膠咁樣樣噶。嗱，咁而家個樣咧就凝固晒噶啦，啲紅豆咧就出晒嚟，特別現形噶啦。咁我哋一陣攤凍咗先切俾大家睇啦。想加快速度冷卻，我就做好把風扇喺度，加埋呢個篩，吹出嚟啲風咧真係暖風嚟噶，好快手啊，應該會好快脆。經過咗一輪嘅高速冷卻，而家個顏色咧就變到咁樣樣，即係會有少少啡啡紅紅咁樣樣。咁你望下啲豆咧，而家喺側邊咧就好靚噶啦。咁甩糕嘅時候咧，我哋盡可能整翻條濕濕地嘅毛巾啦，咁啊攞翻把刀仔喺佢四邊咧隔一刀落去先。正常佢都好容易可以隔一團啊，咁啊保險啲咁去做一次啦。之後我哋就可以反翻轉佢啊。好啦，燉兩燉，佢就成個甩咗出嚟啦。跟住其實而家個心咧仲有啲暖嘅，咁由於我太過急咧，我即刻順手就做埋佢啦。咁啊記得咧每一刀咧嗱，佢會黐刀嘅。咁所以我哋塊濕嘅毛巾咧就係要嚟每一刀都去抹一抹把刀咁咯。嗱，同埋我哋咧呢個馬蹄粉嘅效果咧就係好似咁啊，可以接得埋嘅。嗱，咁我哋嗱啦，抹一抹把刀，保持少少嘅濕潤啦，跟住喺中間度切開佢先。咁啊把刀利少少會好啲嘅。跟住我哋就可以望到呢啲咁嘅紅豆啦。跟住我哋就逐嚿咁去切佢咯。咁啊，希望大家中意今集呢一個咁簡單嘅椰汁糕嘅分享啦。個效果就係咁樣樣嘅。OK，咁我暖暖地食翻嚿先啦，唔好客氣啊。都滿椰汁嘅香味，清清地啱好啊。咁記得啲紅豆咧浸翻耐啲喎，浸得未夠透，有少少硬地喎稍微。OK，咁啊，如果中意呢一份食譜，記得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頻道。有機會我就再整埋煎米粉版嘅糕點啦，唔使用馬蹄粉啦，定係咁馬蹄粉都好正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晶瑩剔透，仲會彈彈下嘅，好香椰香味啊！